買到靚嘅苦瓜就會用嚟打汁同埋俾小艾食。打汁之前通常就飛一飛水，跟住就再切粒就俾小艾食先。佢好鍾意食㗎，食得津津有味呢。食完啦，幾快食完？跟住我就會打汁曱甴加蜜糖，跟住加埋冰就完成啦。耐唔耐飲下係對身體幾好的。